流水面機。呢個係爸爸喺公司抽到嘅獎品嚟啊！哇！有水流啦，有水流啦！我唔客氣啦。好好味啊！雖然係平時食嘅素麵，但係咁樣流落嚟之後變得好味好多啊！的確係咁啊！係啦，吓，有得食流水麵，好似好好玩咁喎！喺電視睇過之後，我都好想試啊！我攞嚟俾你試下。小夫啊，哦，係咩嚟噶？呢部係流水麵機嚟嘅，係咪好犀利咧？我而家放麵噶啦。講到食流水麵咧，起碼要咁樣食先似樣噶嘛。犀利，好似好寒酸咁啊！我點好意思攞俾靜香睇啊？你唔使咁快就垂頭喪氣嘅。吓，超級流水麵機，原來未來都有流水麵呢樣嘢㗎。梗係有啦。而家首先要用呢部機令小夫佢嚇一跳啊！你話仲犀利過我屋企嘅流水麵？係啊，其實你係想揾藉口嚟我屋企食高級流水麵咋啩？喺地圖將我哋屋企同小夫屋企畫到連埋一齊。好啦，而家咁就準備好啦。嘿！嗱，已經流到嚟啦，嚟啦，大雄你可以食噶咯噃。唔要啊！大雄，要你等添，我而家將啲麵流過去你度啊！由大雄屋企流嚟呢度。嘿！哇，真係好犀利啊！咁先係流水麵。好好味啊！淨係可以喺花園做流水麵，真係可憐媽咪啊！咁樣靜香一定會好開心啫。啲麵好快就會嚟噶啦，請你等一陣啦。吓，喺邊度啊？呢度啊，你睇。呢啲係咩嚟噶？咪係流水麵嚟咯！我記得靜香你講過好想食啊嘛。好啦，A 夢，麻煩你啦。好，知道。去啦！哈哈！做乜嘢啊？啲麵冇跟住啲水流過嚟喎。冇理由會咁樣噶喎。我去檢查下啦。大雄啊！真係奇怪啦，唔通喺邊度塞住咗？哇！喂，嗰啲麵係我噶，你做乜嘢啊？好啦，而家再重新開始整麵啦。放心啦，今次一定留到你嘅。算啦，唔好意思啊，我唔得閒啊，我而家要出去啦。哇！因為我要同屋企人去街啊。嗱，等陣啦，今日無論如何都好想你試下食噶，好冇？但係我應承你，一定會俾你食到嘅。你攞住個發信號嘅裝置，無論喺邊都可以送到去俾你噶。等我啊！好啦，今次點都一定要俾靜香食到我哋嘅流水麵啊！不如索性用隨意門送過去啦。流水麵一定要跟住流水送過去先有意思噶。係，得未呀？仲差少少。咁我準備定先啦。去啦！係喎，冇出口送唔到過去噶。係咁，唔該你送去靜香嗰邊啊！應該差唔多到噶啦。靜香而家喺邊度咧？做乜嘢啊？靜香喺邊啊？新幹線。
126號列車即將開出。雖然我應承咗大雄啊，但係咁耐仲未準備好㗎。喺度啦，伸過去。用紅色遙控杆嚟調節啦。好。哎呀，到底咩事啊？搞咩啊？係咩嚟㗎？對唔住啊！新幹線開車啦！我咁樣攞住個碗，到底要攞到幾時啊？明明只係差少少㗎咋。但係而家放棄實在太早啦。吓？不如我哋喺中途停站嗰陣等靜香啦，只要有1個鐘就搞掂噶啦。今次一定可以俾佢食到噶。哆啦 A 夢，你應承咗噶嘛，一定要俾靜香佢食到啊。一定成功。好，面珠號，超級流水面基準備好。係咁就開始啦。喂，件法寶會經邊啲地方伸出去噶？會經冇車行嘅地方，盡可能冇人嘅地方就更好。你睇下，好快就追上新幹線噶啦！好啊，開始加速。靜香啊，我一定會留啲面過去俾你噶。大雄啊！咩事啊？大件事啦，係距離165公里嘅位置出現異常啊！去檢查下咧。啊，喺嗰度啦！你哋幾個啊？你哋唔可以咁樣做噶。為咗避開嗰度，所以急速下降啊！我哋收翻之後，然後再放出去咧。今次點都一定要成功。又是有啲咩事？係雀仔啊，似乎喺度休息緊啊！咁多位阻住你哋休息，真係唔好意思啊！對唔住啊，你哋小心啲啦！冇時間啦，就喺度等啦。嗰架新幹線列車應該好快就會喺度中途停站噶啦。再嚟一次，快啲啦，要去到靜香身邊。又是咩事啊？不如就順便攞埋毛巾同埋素面嘅佐料去俾佢啦，仲有新鮮嘅點面汁添啊！係啊！係咁，靜香喺邊度啊？大雄啊！小心後面啊！靜香啊！大雄，終於追到你啦！嚟啦，流水面就到噶啦，就連點面汁我都攞咗碗新嘅嚟啊！真係好啊！係咁，而家嚟啦！奔跑啦，要快啊，流水面！嚟啦，嚟啦！終於到你啦！大雄，好嘢！大雄，唔好意思啊，我趕住走啦。我真係好蠢啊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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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冇時間俾你喊啦！聽住啊，呢個係最後嘅機會嚟啊！今次一定要俾靜香食到流水面啦！等我，你一定要加油啊，大雄！知道。點面汁準備好，超級流水面機準備好，開始啦！出發！落雨啊！冇問題嘅。犀利！超級流水面機嘅機能好唔簡單。大雄，係時候要去車站噶啦。我知道啦。
前進緊啦！哇！今次弊啦！哇！好嘢啊，終於可以俾靜香食到啦！大雄，嗱，靜香，你睇嚟到啦！得咁少㗎咋？對唔住啊，只係剩低咁少麵咋。咩話？點會咁㗎？好味啊！多謝你啊，大雄，哆啦 A 夢，係我到目前為止食過嘅流水麵之中最好味噶。太好啦！嗯。不過好攰啊！